Hello，大家好，我係法拉卜啦。咁今日嚟打呢個火女王塔嘅第14層。啲人話呢層仲難過15層，係啦，但係我唔知啊，因為我未打15層。好，咁不過我都死咗好幾次先打贏。咁講下隊伍啦，基本上就最好全部冇譜解譜或者3隻啦，至少跟住就有啲解傷害珠，唔一定要被動解嘅，你可以用啲主動技去吸嘅，佢唔係話需求好大。咁幾建議就係有初音同埋哈雷啦，呢兩隻都好大發揮，跟住木曹操都好強嘅，然後拿破崙都係一隻幾強嘅平民角，你陣間就可以見到效果啦。咁一開始呢，就一路整心珠俾哈雷回血，如果你唔係話我咁卡心嘅話，你應該係可以直接回滿嘅，咁啊唔使咁痛苦。咁呢度我就係已經殘血啦，咁跟住呢，就再係啦，都冇辦法咁啊，召回上去啦。如果唔係就冇咗廿幾體啦。咁啊，繼續回，咁啊回到可以有技嘅時候呢，咁就可以捱到過去啦。咁呢度已經係啦，一開始已經要用黑魔法去回血啦。咁啊，回多幾次之後呢，就啱啱好俾人打死係啦，所以呢度用個黑魔法嘅。咁跟住就我會選擇先開曹操同埋拿破崙個技都差唔多嘅，可以都係攞嚟回血同埋解傷害珠。咁啊，建議你將佢哋卡住嚟用。咁啊，確保一隻有3至4 CD 嘅時候就可以開另一隻咁樣輪住放，係啦，佢哋兩個係互相輪流咁樣保護你唔受傷害珠嘅侵襲嘅。咁之後呢，曹操比較特別就係佢唯一唔能夠解譜，但係唔能夠解譜都有喺呢關入邊嘅特別優勢嘅，淨係可以見識到。咁呢度一血都係咁樣打噶啦，唔使話特別開太多技能去推，磨下咁樣，你可以梅花間竹咁樣開呢個曹操同埋拿破崙，咁就 FIFA 又係啦，冇有啲回血壓力嘅時就開啦。咁跟住我就係啦，選擇咗快推係咪？我唔係好肯定，睇下先。我一開始呢，就先開個初音，都係攞嚟回血嘅啫。咁跟住就整低啲大師珠先，咁啊拖下時間，下一回合。即係拖翻啲技能啦，可以等初音，跟下一回合先打死，然後再留啲大師珠喺度，係啦。咁就講下二血啦，二血呢就會變下障礙啦，跟住開頭就會吸紅，後尾呢就會開始吸綠，綠就會痛啲嘅，好似係。咁就主要都會係仲有一開頭有個減傷，咁就減傷就可以打少少都冇乜所謂嘅。咁佢轉咗雷屬，你用木隊打 OK 嘅，咁啊打住先咁解咯。咁你忍到手嘅，你可以等佢減傷過咗之後先打，係啦。咁啊，將佢推到半血之後呢，會有個唔再出現水珠嘅 buff 俾你噶。咁啊，你4色珠後邊先打到嘅，如果唔係呢，你根本上就非常之痛苦。咁呢個好似係等佢嗰個過咗個減傷就推啦。咁另外哈雷都有個好強嘅回血啦，佢一隻能攻能補嘅，攻守兼備。本身開頭出 FIFA 嗰時都唔係佢咁，唔覺得佢咁勁，但係其實佢打關卡即係攞嚟做過關角都真係超神。不過打排名應該就唔知啦吓。好，咁就跟住係咯。如果你話多譜嘅話，就可以由曹操 FIFA 啦，咁啊唔使咁頭痛啦，佢解唔到譜。係啦，咁 free 到半血之後呢，佢就送呢個唔再出藍色啦。咁我就直頭用，我見拿破崙同曹操都有技啦，咁啊直頭用拿破崙吸走晒啲藍色，咁就呢關唔使再見到藍色啦。咁啊得翻4色珠比較好整理。咁呢間半血你可以試下整多啲心珠出嚟啦，同埋留一留，有陣時呢留一留拿破崙同埋哈雷嘅 CG 啊，因為佢哋可以解降回，咁陣間你就會遇到啲降回嘅情況，咁你就好需要佢哋嘅 CG 嚟幫你解降回，如果唔係你就回唔起就死咗啦。係啦，咁4色珠就比較好整地，回血都比較方便。咁障礙珠可以由哈雷同埋曹操都應付到嘅，係啦。咁你攞咗個 buff 之後就冇乜所謂噶啦，呢度你打得死就打啦，你可以拖下技先都得。係啦，冇乜特別，主要都係扣下障礙啊，吸紅吸綠咁。係啦，跟住入到嚟呢，就開始比較麻煩啦。
呢度呢就有3回合啊，好似減傷80%，而且呢每次普攻呢就越打越大力，一直都會帶住降回嘅，逐回咁樣降你一次嘅。咁所以你唔係話解咗一次就一勞永逸，你係要回血之前就準備好解降回。咁所以呢，就最好呢就由呢個拿破崙或者哈雷嚟做幫你回血嗰個。如果唔係呢，就要留低一啲佢哋嘅 CG 俾你去解降回。咁呢個曹操嘅強大技能呢，係可以增加愛心掉落嘅，係非常之救命嘅。咁呢，你就可以係啦，你見揸一個板呢，就好多心珠跌翻落嚟。咁仲有啱啱拿破崙留低嘅 CG 呢，係可以幫你解降回。既然後話咁快就嚟到哈雷，輸個排位呢都幾重要，就係你要卡個解降回嘅。咁就哈雷同曹操都解石嘅，咁就冇卡到解石角色，但係反而解石唔係咁重要，個解降回先係最重要。咁你就可以個防破咗之後呢，就盡快打波啦。咁你可以夾上呢個初音一齊開會比較好嘅，因為呢，佢哋個哈雷個傷害呢，爆發就唔係話可以真係好高咁一次去推晒成條血嘅，我都要分開一次，只係推到可能係60%度啦，跟住然後再由呢個曹操再幫我睇下，佢都仲未放話會擊死我嗰度，即係推個血量都幾少，跟住先再由曹操將佢個血量推到佢會宣布擊死我咁樣。咁你俾人宣布擊死會賺翻個回合唞氣啦，係啦，咁所以都好嘅，你推分開2至3次推，係啦，咁你而家推到殘血啦，咁就去擊死啦，咁就 FIFA 收啦。咁 FIFA 收得嚟呢，你要準備好就係 FIFA 最好 feel 到自己呢接近滿血啊，因為陣間一入嚟呢，洛基第一個行動呢就會打一個超高嘅傷害，我諗對到係25000啊，好似有。如果打到木隊嘅話，如果你打雷隊嘅就直接唔使打，所以呢關一隻雷隊都唔俾帶，因為佢單體優先打黃色，係啦。咁佢呢就你就整好地咁啊，全心珠，確保自己有25000以上。佢呢度超好彩咯，拿破崙呢就同我擋咗，用面接，咁呢就減低咗呢個傷害，減低咗超多，咁啊好大咁樣降低我哋嘅回復能力。真係需要打拿破崙嘅好處就係其中一點就喺度啦。跟住呢啲全體咧打到拿破崙越多，你咪扣越少咯。咁樣呢啲唔係全體，應該係隨機嘅攻擊。係啦，咁有傷害珠嘅時候，你就可以開曹操或者開拿破崙嚟解咗啲傷害珠佢。咁之後亦都可以回血。呢度我都預咗，因為嗰個回血回唔到，咁啊試掉落，咁啊因為啲心有心掉落噶嘛。咁如果確保啲心連起係啦，好似咁樣，我就試多啲嘢出嚟。既然後佢又打拿破崙又救咗命，真係超感激佢。所以大家真係超建議帶上呢個拿破崙嚟拯救大家。係啦，我覺得算係一個平民嘅強國啦。咁你係最好一次過連起晒啲心嚟回啦。咁趁佢仲有個愛心掉落嘅時候，咁呢度一血呢，最大嘅危機咧都係一開始個下扣最多，之後嚟緊呢，就係啦，有啲血量觸發嘅行動，譬如呢個好似係75%就放15個傷害珠，然後唔攻擊你嘅，咁你就係可以即刻開翻拿破崙嚟吸走佢哋傷害珠啦。咁另外好似會仲有一個係50% 嗰陣時，好似會放吸傷害攻擊，係啦。咁其他呢都係 keep 住放一個單體嘅爆擊啦，同埋一啲傷害珠再加連擊咁樣嘅。咁你就佢卡啦咁放，你就喺傷害珠嗰陣時，你就確保要有拿破崙或者曹操技能啦。然後係啦，咁嗰啲就一邊考驗你回血啦。所以呢關都係幾長嘅，可以話係要求你好高嘅，對於你個角色嘅強度。所以話啲人係啦，大家都話非洲隊有冇打到咁啊？暫時係未打到嘅，都只能夠用呢個2隻限角啊，最低限度係啦。如果話冇拿破崙呢，可以點呢？就係可以去換嗰隻木環影，好似話都幾強，但我自己都仲係冇換翻嚟嘅。好，咁啊，爆發一波，咁啊將佢打到殘血。其實就如果你話見技能差唔多呢，就可以收咗佢啦。咁啊，都係要分2波收啦。我自己嗰個傷害始終都係唔夠啊。用呢個哈雷嚟做主傷嘅話，咁但係已經係最好噶啦，我諗，因為佢可以跌回啊嘛。咁啊，唔緊要，分2波，曹操都大力嘅。咁啊，將佢收咗之後呢，
咁就嚟緊呢個呢，好似係一個係啦，減99% 血量，再會令到你恢復變零啊！咁你就記得預先留低一啲可以加回復力嘅 CG 喺度，同埋有一大班嘅心珠嚟拯救你。咁呢度呢，拿破崙就繼續發揮佢嘅超強大嘅拯救作用。咁啊 CG 加回復力，咁啊即刻回翻滿㗎，我記得係可以係啦，接近回滿啦。咁就好好咁樣拯救咗我。跟住呢，佢就會放啲傷害珠佢呢個都幾特別㗎，佢一路呢下邊要有啲古怪嘅動作，譬如話叫黑暗啦，激烈延長 CG 生成啦，仲要係永久嘅，跟住然後吸黃色攻擊越多就扣得越少，吸黃色越多就扣得越少咁樣。咁呢度另外你都要將佢打到半血去攞一個掉 CG 嘅 buff 俾你嘅，如果唔係你後邊係打唔過嘅嗰條血，因為佢條鼻血咧都有啲厚啊，因為你個木屬關係係啦。咁呢家我想講話曹操個解唔到泡嘅好處咧，就係解定時嗰時好方便，因為你唔會將嗰啲綠色一大量咁燒走，令到天降更多嘅定時珠翻嚟，你係可以咁樣燒到好乾淨，一粒定時珠都冇都可以。咁你可以有少少 turn skip 咁樣，唔使怕定時珠係啦。咁呢度吸黃色越多就扣得越少係啦。咁就都係黑暗嘅情況下，你就小心啲定時珠啦，留意係有冇綠色珠黐喺隔離啦。咁就記得曹操同埋拿破崙去到呢度開始就已經唔可以亂開噶啦個技能，因為你係好需要佢嚟幫你解你啲傷害珠嘅，你係冇解傷害珠嘅被動角色，可能最後嘅手段就係 P.V.A. 噶啦。如果遇到傷害珠又冇佢哋嘅技能嘅話，好啦，咁黑暗就完咗啦，黑暗都只會放一次嘅啫。現場生成都之前放咗啦，所以呢有初音就盡快放啦，咁可以解翻個現場生成，同埋早啲開始 CD 啊，因為我哋最尾嗰條血呢係會需要用到佢嘅。咁另外呢度就係啦，開翻啲解傷害珠。咁另外呢度其實係特登唔開哈雷嘅，因為我就係怕推得太快，因為我準備喺呢條血嘅尾部嗰度拖技，因為後邊嗰條血一開頭呢拖會可能比較麻煩。因為定時會一路跌落嚟，同埋咧你又唔跌緊 CG 嘅時候呢，如果你要解定時呢，咁啲 CG 同定時一齊撳呢，就會打到佢5%，咁佢95% 以下直死你，咁就好麻煩。所以呢，我準備喺呢條血拖技會多過係建議你喺3血度拖咯，除非你有辦法將你個板上嘅定時珠清零咁樣入去。不過我都做到嘅，喺頭先遲啲後邊會見到，咁陣間再睇下個技巧。係啦，咁呢度開始呢 CG 會多，你咧係會唔覺意都已經推得好快嘅。我反而係想減慢我嘅推血速度，咁佢就焗住我快推咁，一路啲 CG 跌落嚟，咁都冇辦法啦。咁你小心傷害珠啦，都係一直咁又係用呢個曹操技能回血嚟硬拖時間啦。咁係啦，你見一開個技能個血量就回換噶啦，所以曹操真係好強喺呢一關嚟講。係啦，跟住佢又嚟啦，傷害珠呢度呢，我哋糾結咗一陣，究竟好唔好炸咗佢嚟回血？咁我發現呢係真係回得翻嘅，但係就問題就係佢會死。咁我呢家就決定開一個好少，淨係咁深嘅 P.V.A. 就淨係打佢少少，跟住呢就回滿血。跟住呢個時候曹操嘅強大之處呢，就係解唔到泡呢，咁你就可以淨係燒綠色，跟住呢就跌得好少嘢落嚟。咁呢，你就可以唔使點樣受到定時珠，然後呢就好似我呢家咁呢就可以一路 turn skip 到有技，幾方便。呢個真係咁啱排位排到，仲要利用到曹操個解唔到泡嘅特性，咁啊做咗呢個咁靚嘅版面啦，係冇定時，咁你就可以安心 skip。咁我就 skip 到去前一 turn 爆發嘅前一 turn，預先將啲心珠燒走，費事陣間浪費一隻手指嚟燒心珠。係啦。咁就我檢查下嗰啲開技會轉咩色噶啦，係啦頭先。咁呢就佢就放傷害珠嘅 keep 住，咁冇辦法噶啦。咁就所以呢，我就最少準備3個技，唔建議你有曹操個技啊，因為佢會跌好多綠色同心珠落嚟，搞到你唔係好跌 CG。咁最好你有剩另外嗰3個技，咁就先開拿破崙轉走傷害珠啦，跟住再開初音縮短生成，然後呢就係你喺度黑魔法使天降。我建議你唔好第一隻手指開哈雷啊，你可以係燒咗一隻手指之後先開哈雷呢，咁
咁喺度試嗰啲掉落，咁啊試到你一次係多黃色同埋障礙珠，你就轉多啲 CE 出嚟。咁你如果唔得嘅話，你咪可以黑魔法再喺其他手指嗰度再開翻個哈雷咯。呢個就係唔好第一隻手指之前開嘅原因啦。咁我自己呢係試完第一次之後呢係爆唔死㗎，咁啊即刻嚟多次啦。咁啊試咗幾次之後呢，就終於俾我喺唔同嘅方法之下呢，就終於爆得死啦。咁呢條血真係幾厚嘅，你係建議係呢3個技都要有齊先推得死。你都見我都唔係話推得好多嘅啫，都好似係啱啱好咁滯佢先殺得死，係咯。咁希望呢個隊伍幫到大家，而大家都打到。如果攻完女王塔之後翻轉頭睇下會唔會諗到個非洲隊啦，係咯。目前就係咁多，好啦，大家加油啦。咁女王應該聽日先推。